大家好，SK 黨今次係介紹港鐵大西北限定嘅，睇唔到嘅呢個一期輕鐵嘅手機繩咧，咁就有呢個金屬掛飾，係啦，原本呢個應該攝住個金屬掛飾之類，冇攝到，笠咗出嚟，呢個出埋，係啦，咁啊跌咗落嚟，耶！今次呢度開，係啦，一嘢甩晒出嚟，咁都唔用住，由得佢呢個綁住先，綁完都冇用嘅其實。咁啊，最主要都係睇個金屬掛飾啦，係啦，都係跟翻嗰個電腦畫啦，係啦，都係屯門碼頭611。港鐵 logo 喺度，咁呢個俾你攝部電話入去咯。你今次有埋保護，有個保護貼添，係咯，之前都唔覺有。咁啊，唔用就唔搣住啦，橫掂搣完都係咁嘅樣。咁啊，條繩嘅橙色啦，冇乜特別，係同之前站見嘅一模一樣嘅。今次個風格係啦。今次唔少產品都同站見嗰啲相約，係咯，有貼紙，有呢個手機繩，仲有個卡套。不過卡套個風格唔同咯，係咯，卡套係成個車頭佔晒成個卡套，唔似站見嗰啲係一個長方形，跟住印個車頭喺中間，再加個名，係啦。同埋都整咗個袋咯，係咯，不過就環保袋同收納袋嘅分別咯。咁所以一模一樣就係呢個同埋貼紙，就 file，其餘兩個些少分別咯，但係性能都係差唔多。呢個任你用，褪調校長度，咁最主要都係個金屬掛飾有嘢睇嘅啫，其他都係隻顏色冇乜特別。咁好啦，咁今次個一期輕鐵嘅手機繩介紹就嚟到呢度啦，仲要就 like 記得 subscribe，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